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曉怡啊。我而家心情好緊張啊，因為我準備接受一個大挑戰。銀包得返50蚊嘅我，準備帶住呢50蚊去換一個新髮型啊。如果你問我點解咁大膽，一來我窮啦，二來我喺香港剪親髮幾乎都係中伏嘅。就算我搭勁遠車去到銅鑼灣、尖沙咀嗰啲靚靚沙龍，用4位數字去整嘅頭如是。而我去過嘅髮型屋、剪過嘅髮型師，幾乎全部都喺社交媒體群組之中榜上有名。橫掂都係啦，都冇所謂，是但啦。一係唔做，一做得徹底啲，就去返離我最近、價錢最平嘅，睇下會唔會反而有驚喜。咦？又話去剪髮，點解嚟咗街市嘅？冇錯啊，我今日要去嗰間鋪頭就喺街市裏面噶啦。其實去平價剪髮感覺都幾 free。我成咗年之後咧，都好少咁 casual， 披頭散髮半素顏踢住拖咁去返工啦。哇，平時都唔覺啊，原來呢度咁多咁得意嘅鋪頭嘅。到嚕，呢度寫住單剪45蚊，但係佢唔係速剪，係髮型屋嚟嘅，有埋染啊、電啊、treatment，價錢全部都好平嘅啫。鋪頭只係由一位女師傅打理，裏邊有2個座位，地方唔大，但係還好，坐得舒服唔逼嘅，亦都乾淨企理。我今日想剪嘅係我偶像 IU 同埋 NewJeans Honey 嘅同款包面短髮。我唔係韓國 idol 啦，當然唔會預咗有相同嘅效果，即係要求幫我遮住晒啲顴骨腮骨，達到瘦面嘅效果嘅啫。哇，好快手已經剪到好短啊！但係影到呢度呢，唔好意思，恕我無法再拍攝過程，要收機啦。因為俾師傅鬧我影相阻住佢做嘢，咁阻住人做嘢又真係唔係幾好嘅。而且我好驚得罪師傅啊，因為我個頭喺佢手上。剪完出嚟講感受啦，師傅都算有心機，唔係求其嘅。個頭大概剪咗半個鐘度啦。技術方面，佢睇得出我個頭型本身嘅問題。我問佢意見，佢都俾到中肯嘅建議我嘅，真係45蚊埋單，零隱藏收費。當中好專心咁樣剪頭髮，完全冇推介過其他服務同產品，亦都冇 sell 過自己。至於個頭，因為咁平啦，所以我真係完全冇要求嘅。但我覺得還 OK， 都有個型喺度，即係好似比想象中短咗少少啫。始終salon嘅係洗剪吹造型啦，呢個只係單剪，而我嘅預想圖都係經過造型嘅。所以公平啲，我都係化翻個妝 set 翻個頭先再拍過啦。呢度有直髮嘅、噴水樽同埋造型啫喱，我係冇專登去買嘅，全部都喺屋企見到現成，有啲咩就用咩。因為我唔想買晒成堆產品喺屋企，仲貴過去剪個頭。俾大家睇睇先，呢個就係打理後嘅成品啦。我自己都覺得 OK 嘅，冇話好服，亦都冇話覺得特別驚艷啦。2 months later， 依家過咗2個月呢，我再拍過，咁我覺得呢，而家長咗之後呢，反而 OK 喎。感覺呢，比起未剪頭髮之前清爽咗好多，個頭輕咗好多，又甩少咗好多頭髮。我都好享受人一世物一世，試下新嘢新形象嘅體驗嘅，順便可以支持一下小店。總結，我當然係中意去韓國嘅salon多啲啦，但如果冇時間出國又要剪頭髮嘅話，咁呢一度都有下次嘅。好啦，我今日呢個45蚊韓星髮型嘅挑戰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唔知大家又覺得我呢個頭抵唔抵呢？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按 like、訂閱、share 出去，仲有 follow 埋我嘅IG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